其實咧，即係話條片有人拍門，所以就即係未完成啦，即係要繼續拍埋落去啦。其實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真係覺得人性好醜惡。點解人可以為咗一己嘅私欲而去誣陷其他人，以後達到自己嘅利益呢？只係為咗想拋我走，就作一個咁嘅故仔，作一個咁嘅故事，作一個咁嘅大話，好似啲童話故事咁樣萬篇亂作，毫無即係其實都唔知點解啲人會信。講真，其實我就唔會信，但係呢個世界上講真，你唔好話啦，耶穌都有人信啦，係咪咁講啊？耶穌都有全美國幾多人信，係咪咁講啊？耶穌呢樣嘢全美國幾多人信啊？嚇！我好憎我係無神論主義者，我係無神論主義者嚟講，我唔係無嗰個無，係毛澤東個無，我係無神論主義者同你講，呢啲咁嘅嘢都咁多人信。美國國旗嘅國徽係 In God we believe， 唔係 in God we trust，In God we trust。我覺得呢一句口號好無聊，好白痴，因為我唔信呢啲嘢，我係一個無神論主義者。其實就算聖經呢啲咁嘅大話都咁，呢啲根本上萬篇亂作，各種嘅神蹟根本上係一種垃圾，係冇價值，係人都知係吹水，係人都知聖經係幫耶穌打飛機嘅，但係都有咁多人信。我真係覺得，我覺得係好無奈，好無奈。其實點解有人點解會有啲人係可以為咗只係想令一個人搬走，想令一個自己唔中意嘅人去搬出呢一個咁嘅唔好話別墅啦，呢座咁嘅宿舍，而去編一啲咁嘅古仔，搞盡心血。就算寫劇本都要寫成個禮拜，即係其實都唔需要，其實都要為咗呢件事去作一個咁嘅劇本，去機關算盡去作一個咁嘅，作一個天衣無縫，仲要叫埋佢班 friend 一齊去講大話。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其實點解要咁樣做？點解要去連埋一班 friend 去一齊去講佢嘅大話，去編一啲咁嘅故事？目的就只為咗攀走一個唔中意嘅人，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咁樣。有人話憎一個人，愛一個人唔需要理由，憎一個人亦都唔需要理由。但我想同你哋講，要攀咗一個真理嘅，即係要攀咗一個你好憎嘅人，其實係要需要一個理由，唔係需要一個理由，係需要好多嘅理由。好似佢哋作咗唔知係講緊都係10幾20個嘅理由，就為求達到拋我走嘅目的。即係憎一個人，唔係即係愛一個人，又或者憎一個人係唔需要任何嘅理由。但係拋咗一個真嘅人，其實需要係好多嘅理由。其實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唔夠膽再相信任何嘅人，因為我覺得人性好恐怖。有人話獅子老虎好恐怖，其實唔係。獅子老虎會食人，但係人有槍，人可以攞 AK-47去射死佢哋。但係人對付呢啲壞人，你既唔可以用 AK-47射死佢哋，亦都唔可以因為會犯法。其實唔係，即係你會受到，其實法律係唔公平嘅。講真，即係你會受到某種程度嘅，即係會受到其實唔應當，即係以為做一件好事，但係問題會受到懲罰。其實點解人會係咁樣嘅咧？原來為咗攀一個人走，可以去到咁盡。有人話為咗理想，你可以即係為咗一樣嘢，為咗理想，你可以去到幾盡？原來為咗攀一個人走，可以去到咁盡。人性係冷酷，人性係無情，人性係冷血同埋心狠手辣，同埋你係
人性係劣根性，我講人真係我真係今次真係見到人嘅劣根性。人類有啲人係無藥可救，就算我呢個失眠瞓唔着，我都可以不斷去食鎮靜劑去入睡，但係問題呢啲人嘅心腸咁歹毒，係冇辦法可以救得到。而家我好似成個黐線佬咁樣，自己同自己講嘢，我都覺得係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我好似洪水崩潰咁樣，我冇辦法宣泄我自己嘅心情。我同你講，而家我好痛苦，我唔知點辦。時間就一日唔係一秒一秒咁樣流逝，距離我搬走嘅時間都越嚟越近，距離我瞓街嘅日子就好似鄭伊健嘅嗰首歌《流浪日子有你伴隨》。咦！我真係流浪街頭，你講慘過做狗，即係有人話做人定做狗，其實我而家兩樣都冇得做。做狗咁咪瞓慣街冇乜事啊嘛，做人一時間一霎眼要咁大嘅轉變，就好似一個百萬富翁突然間破咗產咁樣，真係或者一個 AV 男優突然間打唔到飛機性無能一樣。而家我就係冇屋住，一剎那之間喺一日之內就被告知係要被搬出去，明明係即係今日都仲有瓦遮頭嘅，聽日已經係要露宿街頭，真係好似一個加藤鷹，即係諗下加藤鷹突然間係話打唔到飛機性無能嘅話，你諗下對佢嚟講個傷害有幾咁大、幾咁深、幾咁遠。其實即係點樣講呢？其實性無能我都試過，我都真係好親身經歷過。講真，其實性無能真係好慘。首先你打唔到飛機，冇性慾，見到靚女都冇性慾。我而家真係啊，我唔係真係講笑，真係我以前呢，去旺角，我見到啲 MK 妹我都會扯下旗咁樣嘅。我而家真係唔知點解，我都唔知做咩事。講真，我真係睇醫生講真。定係唔知，我知點樣講？可能我遲啲要試下食幾粒偉哥，睇下會唔會即係見翻靚女會扯翻旗。如果唔係，我諗都麻煩。講真，手尾長啊，真係手尾長。講真，因為我輸精管真係斷咗。咪如果不過我唔知咧，其實講真，其實如果根據我情況，應該食偉哥都冇嘅。應該因為其實我根本上我係成個人係廢咗，成個人性無能係冇撚用。而家我係根本上我食嗰粒偉哥都係無補於事，都係扯唔到旗嘅。講真，都係冇用㗎，都係廢嘅，即係。講真，呢啲男人真係攞堆填區。講真，我呢啲咁嘅男人真係攞堆填區冇用㗎，垃圾㗎啦。講真都嘥氣講真，真係冇意思。其實我真係想死咗佢，即係我其實冇面對我自己。講真，我又性無能又冇屋住，同你講，好在仲有個行李篋，仲有兩箱嘢，仲有成箱，我都唔知點搬，我都唔知點可以搬走嗰啲嘢。講真，咁鬼多嘢。講真，你唔好話，就算你俾架車我都未必載得晒。我真係今次真係死，我真係唔死都冇用。講真。但係落樓呢度得，呢度係4樓。講真，跳落去都死唔到。講真，因為大家知道我講真，即係跳樓呢樣嘢冇翻7層，你都跳落去都唔會死。講真，同你講，呢條4樓其實呢度唔係4樓，呢度3樓嚟嘅，因為佢地下嗰層1樓嚟，即係地下嗰層，因為美國嗰啲咧，美國佢關科係1樓咧，1樓當2樓，2樓當3樓，3樓當4樓咁樣噶嘛。咁其實呢度佢話即係4咧，其實係。即係得3層樓咁高嘅咋，其實呢度跳落去係死唔到啊！講真，呢度跳落去頂多都係即係可能擦損膝頭哥咁樣啊！呢度跳落去真係冇用嘅，除非你個頭着地啦，即係你個頭率先撞到落地下，咁就會出，咁就真係會乜嘢。其實而家我都唔知點算，因為你知喺香港咧，香港自殺都容易啲，講真，因為我係練咗金鐘罩。其實我自己真係揾自己笨。講真，我發現我自己真係揾自己笨。而家我揾把刀自己插落自己心臟都插唔死自己。講真，因為我自己練咗金鐘罩，我自己點插自己心臟，其實我試過，但係冇用嘅。其實冇用嘅，因為真係冇用嘅，真係。因為真係，其實我啲皮咁厚，而且硬到不得了。我啲皮仲勁過啲1mm 嗰啲鋼板，冇話 cm 冇咁勁。即係我啲皮嗰個嘅 strong 嗰個強度仲勁過1mm 嗰啲鋼板，根本上都已經插唔死我自己，冇用㗎，真係。
係得跳樓呢個辦法㗎啫，講真。我附近揾唔到毒藥，講真，我都冇，我真係唔知點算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就算你話喺呢度跳落去，呢度跳落去死唔到啦，大佬係咪咁樣講？大佬，陣間我就係影俾你睇下幾高，呢度真係3層樓咁高，同你講，呢度頂到10米度，係咪咁樣講？除非你頭着地嘅啫，講真，如果唔係你都死唔到，講真，我唔話你。更何況我練埋咁多武功，其實我自己揾自己笨真係，我練埋咁多武功，而家我識趴虎啊，識後趴虎、前趴虎嗰啲嘢噶嘛。我而家練埋我仲識打關鬥啊、後滾翻啊、側手翻啊，全部識呢啲嘢。問題係我練埋咁多咁嘅功夫，識咁多18般武藝，而家想自殺都難，講真係自己殺唔死自己，講真。就算要假心人哋都唔夠力去殺死我，講真係冇用，講真係嘥氣激死真係。即係我哋講，因為你美國唔通我走去紐約去帝國大廈度自殺咩？講真係咪咁樣講，大佬咁鬼煩，我不如翻香港係咪咁啊？唔係，其實唔係，其實都平啲嘅，機票都平啲嘅，講真。定係我走去搭飛機，即係我走去搭飛機嘅時候，中途打爆個窗喺咁高空跳落嚟啊？係咪咁樣講啊，大佬？唔通咁樣咩？講真係咪咁樣講？冇意思啦，講真。即係死嗰陣時係心血來潮啊！即係你嗰一刻想死。你要即刻做到，因為你死嘅時候，即係點樣講咧？即係點樣講？你見到個靚女有性慾嘅時候，你要即刻打飛機。同你講，你要即刻打飛機。即係你見到個靚女有性慾嘅時候，你係即刻要打飛機。即係你係嗰下嗰個 moment 嗰個 mood 去咁做。即係而家我好想死，我而家好想死，但我死唔到，而家死唔到，好麻煩。到時我揾到地方，我已經唔想死啦，講真。我到時揾到，即係就算揾到地方自殺，我已經唔想死，講真。真係，我都覺得，我揾到地方自殺我都唔想死。咁其實冇用，廢嘅。所以美國就唔好處。雖然話香港空氣差，係石屎森林，高樓大廈多，但起碼自殺都容易啲啊，大佬。係咪咁講話？呢度你唔好話我正話走去超市擺包炭都唔用，大佬。話呢度啲人嘅燒烤唔用炭，講真咧。你話香港啲節目都成日 BBQ，成日有炭。而家我想買包炭都難，講真，你唔好話。真係同你講，冇用嘅真係。我發現其實我一生裏面練埋咁多咩閃電神功啊，練埋咁多嘅各種嘅武功咧，練埋咁多氣功嗰啲嘢啊，練到99式啊，閃電神功練到差第10重啊。即係我練埋咁多呢啲咁嘅嘢，其實〜即係玩翻自己，真係玩翻自己，想自殺都自殺唔到。我同你講，我試過將個頭浸落水裏邊，點知3分鐘真係冇用嘅。即係我好似閉氣閉得咁勁，都嘥時間。即係好似黃子華都講過，吊頸吊咗1日都死唔去，仲邊有心情去吊頸，大佬？你而家想？即刻係1分鐘之內死咗佢啦，係咪咁講？大佬吊頸1分鐘之內死咗佢啦，1分鐘之內斷氣啦，大佬。你唔係諗住成個禮拜都唔斷氣，講真係咪咁樣講？大佬都煩都攰，都想瞓覺。大佬即係吊頸吊咁耐先，都仲未死得去，講真。我而家練埋咁多神功，我條頸硬到不得了，真係吊頸都死唔到。真係我氣未斷，嗰條吊嗰條紗布嗰塊布已經係。俾我扯斷咗，俾我個人嘅重量，因為我好重，75公斤嘅體重，75.6公斤嘅體重，真係好誇張，75.6公斤嘅體重真係冇話。所以我話俾你知，即係任何嘢真係水能載舟亦能覆舟。以為練咁多嘅功夫，以為冇人蝦到我，以為係諗住係即係見到黑社會都唔需要驚。其實最後都係自己玩翻自己，真係自己玩翻自己。今次真係〜